喂，你睇下，今個月你入咗數未啊？梗係過咗啦，我哋嘅首期基金咧已經就快儲夠一半啦，我哋繼續努力啦。近排等錢使，一於試下去介紹呢個投資 app 先。Surprise！ 點解嘅？我最近跟咗個投資達人買虛擬貨幣賺緊錢，我哋嘅夢想好快可以成真。唔准呃我㗎！